大家好，歡迎收睇呢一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 Cindy， 我係 Simon，大家好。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一個個股嘅。點解會想講個股咧？就係因為瑞銀咧就力推呢一個拼多多，超級唱好佢。咁咧就講到目標價咧就睇好到248蚊美仔嘅。咁而家佢係拼多多幾多錢咧？咁我哋睇下啦。拼多多咧而家做緊咧其實係146蚊嘅咋。咁即係其實有成100蚊嘅升幅啦。佢哋睇好。咁點解瑞銀咧會咁睇好拼多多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因為咧拼多多旗下一個子企業叫做 Temu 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 Temu 嘅。Temu 應該喺外國就非常之流行，喺香港咧就應該冇乜人聽過啊。但係你如果好多外國嘅 friend 啦，跟住佢都會介紹最近有一隻哇非常之平嘅 app， 係啦，非常之平到你唔信嘅 app 咧，跟住就喺外國係非常之流行嘅，包括我喺美國有聽過啦，英國有聽過啦，澳洲有聽過啦，係啊，咁基本上係啲 friend 都會咁樣同我講。咁其實呢隻 Temu 係咩嚟嘅咧？哦，其實根本上就係海外版嘅拼多多啦，係啊。咁拼多多就係即係我哋都知啦，就係賣超平嘅嘢啦。咁其實咧佢就係主要係賣服裝啊、電子產品啊，咁就用一啲好平嘅價錢就去賣翻俾客啦。咁佢點樣可以做到咁平嘅價錢咧？就係佢哋直接咧就同呢個供應商或者製造商攞貨咁樣嘅。咁同時就係佢哋都唔會賣嗰啲食品啊或者雜物啊呢一種啦。咁就可能即係最主要就係呢個以一個超級低嘅價格去賣翻俾呢個海外用戶。咁其實點解美國人咁中意 Temu 咧？係咯，因為真係平咯。即係你如果你會睇翻咧，佢成個流量咧係真係升得好快嘅。佢嗰個價錢咧係完全打動晒一啲已發展國家嗰啲市民嘅，因為從來冇諗過啲嘢可以咁平。而佢最有趣嘅一樣嘢咧，睇翻佢年報咧，其實Temu 點賺錢嘅咧？咁佢其實唔係即係一般嚟講電商咧，你直覺上咧，你會覺得係咁佢賣咗一件貨品，佢咪抽佣咯。係啊。但係 Temu 咧，其實佢唔係喎。你睇翻佢年報咧，其實佢主要嘅收入來源有兩個嘅，一個咧就係其實係一個 online marketing service 嚟嘅。咁另外一個咧就其實係一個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 fixed price 嘅一啲廣告。即係你可以簡單啲講咧，就係話其實咧你 click 入去件貨品度咧，其實已經收咗嗰個商家錢㗎啦，完全唔係話即係你好似行過間鋪，你入咗你間鋪，你去被買嘢咧已經要收錢㗎。即係你意思係咪好似即係 Google 咪會喺好多網站度賣廣告咧？即係好似嚟呢一個咁就係廣告位啦。咁我哋 click 入去咧，咁其實佢就 suppose 佢就會收港交所錢咁樣㗎啦。咁 Google 就有錢袋落袋。冇錯，就係類似呢啲咁樣嘅嘢。咁你幫唔幫襯港交所，其實就完全就唔關事㗎啦。所以咧會呢個商業模式咧最有趣嘅地方就係因為你行入嚟就要錢啊嘛。你行入嚟就要錢，所以你就係要你嘅商家你自己嗰個策略就係你一入嚟你點都要佢留低幫襯下。如果唔幫襯嘅話咧，你就齋蝕㗎啦。咁有咩方法可以令到你一入到嚟就要抌低錢咧？就係一個平到你心動嘅價錢咯，因為你行奢侈品啊，或者行一啲貴價嘅商品，你唔會噶嘛，你唔會行過就抌低嘢，你唔會行過買架 Benz，行過入咗去，唔覺意買咗架，唔會嘅。但係 Temu 嘅價格就係令到你可以就係行過抌低都唔緊要啦，平到咁喎。咁我哋不如睇下 Temu 做到幾平啦。咁咧喺 Temu 咧呢度咧就有一個4個櫃桶一櫃啦。咁而家喺 Temu 賣咧就賣30蚊左右嘅美仔。咁如果喺 Amazon 賣咧，其實係賣到54蚊啦、59蚊啦、40幾蚊啦、最平嗰都係39蚊嘅啫。咁其實咧即係都係平9蚊嘅，都平幾多下嘅。咁再加埋其實其他嗰啲商品嘅話，其實即係而家 Temu 喺即係成個美國嘅電商嘅排行其實應該僅次於呢一個Amazon 嘅地位。咁同時咧，佢個增長超級快啦。佢係基本上佢其實咧呢一個平台咧就大概喺2022年嘅9月咁就正式就上線啦，就開始俾人認識咁樣啦。咁其實佢用咗大概1年半嘅時間咧，就已經爬到 Amazon 後面啦。
咁其實 Amazon 都幾岌岌可危嘅而家。我覺得其實真係超越硬嘅。你睇翻佢個客戶嘅使用習慣啦。根據2023年尾Wall Street 嗰個其中一個調查啦，咁喺Temu 佢每一日平均個客戶使用嘅時間係19分鐘，而 Amazon 只係10分鐘啫，而阿里巴巴係11分鐘，咁基本上係差唔多超出1倍嘅，即係你喺嗰度留連嘅時間係多1倍喎，比 Amazon。咁你買嘢嘅機會無論係點樣，你都一定係多啦，同埋再加埋佢個策略啦，令到你真係非常之心痛啦。咁點解 Temu 可以做到咁平咧？可以平過 Amazon 咁多咧？嗱，正常嚟諗咧，你就會覺得啊平啫嘛，價格戰啫嘛，咁我可以平過佢，咪已經打到咯。但係其實Temu 佢咁平個價格，其實係未必真係複製到嘅。呢個真係我可以講係一個天時地利人和啦。嗱，你頭先講過啦，咁佢係直接由廠商出貨，基本上佢收入嚟講，佢又即係幫喺個客戶度幫個廠商收錢啦，跟住俾翻客戶啦，去計一啲即係幫啲廠商做廣告啊，係啊 marketing cost 啊，係啊，跟住就直接賣咗佢啦。首先佢冇全倉嘅啦，佢所有嘢都係用廠商嘅物流渠道去寄嘅啦。咁所以佢基本上佢完全冇一個任何嘅貨存嘅壓力。而點解嗰啲廠商願意用咁平嘅價錢咧？你要睇翻Temu 咧，佢個純利率咧，去到上年係去到20幾個% 嘅喎，即係我每一件貨咧，佢仲可以賺你20幾蚊嘅喎，純利喎，係啊，扣除成本之後純利仲可以賺到咁多，係啊，咁20幾個% 喎，咁呢樣嘢好高啊！你嗰個已經價格咁低啦，咁廠商賺乜咧？係咯，廠商基本上真係冇錢賺。同埋即係你話運中國，咁中國物流好強勁啦，咁同埋你可能同啲平台商做翻個合作，可能就以一個好平嘅價錢就可以送件貨去即係中國內地嘅一啲城市咁樣啦，無論幾遠都好啦。咁但係如果你要寄呢一個外國嘅話，其實你點都即係南北面會有即係空運啊、水運啊，即係呢一啲㗎嘛。咁嗰個 cost 其實都唔細㗎，可能你一張單都要俾幾蚊咁樣美仔嘅喎，可能要。係啊，所以你成個物流好貴㗎，但係都個貨品都可以 keep 到咁平，只能夠講廠商係真係冇錢賺。你要知道咧，而家大陸嗰個經濟咧唔係真係咁好嘅。咁咧有一樣嘢咧就係廠要執一間，即係有一個講法就係要執一間廠咧，你需要嘅資金係非常之多嘅。點解咧？因為中國嗰個勞工保障啦，勞工保障你要遣散啲員工啊，即係要俾一嚿錢員工。係啦，因為中國始終都係嗰個廠嘅機械化係唔得啦，佢每一條生產線個每個人都係非常之多人嘅，所以你最後尾如果你真係做唔住嘅時候，你其實係需要勁多錢去遣散員工啦。咁大部分廠基本上係冇啊，窮到冇得執笠啊，唔可以收啊，係啊，所以佢哋會繼續做啦，寧願有啲係我聽過有啲真實嘅 case 咧係蝕少少都做住先啦。咁佢根本唔需要賺錢，佢要諗住養住啲員工嘅話，佢乜嘢單都可以接㗎。咁佢自然就可以係以一個真係你唔以盈利為目標嘅話，咁其實你可以做到一啲好平嘅嘢出嚟嘅，品質又低又平嘅嘢，係咯。咁其實佢就係以平手為目標，即係總之我養到班員工，咁總之張單即係奀平，我冇得賺，我都 OK 咁樣。係啦，咁有呢啲廠家喺度咁樣支持Temu 嘅話，咁佢自然就可以更加平啦。但係你其他地方你點可能做到呢種模式咧？即係你叫啲廠商啊賺咗做啊，咁你係啊賺做，咁啊唔會嘅嘛。咁你喺嗰個位，你係成個世界都複製唔到啊。係啊，可以咁講啊，所以佢真係一枝獨秀嘅。但係佢賣到咁平啦，咁所以佢喺每個好多發達國家裏邊咧，佢都冒升得好快。係。另外就係佢用咗超多嘅廣告費用啦。係冇錯。咁廣告費用咧就不得不提呢一個超級
Bowl 嗰個 Super Bowl 係啊。咁 Super Bowl 咧，咁佢哋就賣，即係呢個 Super Bowl 咧就係美國嘅欖球嘅賽事啦。咁美式足球。美式足球係美式足球嘅賽事嚟嘅，咁就係即係美國人一年一度就非常之隆重，即係期待嘅一個盛事啦。咁今年仲有 Taylor Swift 嘅加持之餘咧，咁今年嘅 Super Bowl 咧，佢係創咗呢一個有紀錄嘅新高嘅，係有成1.23億人咧去睇呢個 Super Bowl 嘅。咁喺呢個即係天湖就做呢個 local marketing 啦，咁就喺呢個Super Bowl 嘅期間咧就落咗6個30秒嘅廣告。咁一個廣告咧係賣緊700萬美金。冇錯，700萬美金。咁6個咧，其實簡單嚟講就用咗3億嘅港紙咧去賣廣告，係啦。呢個都真係幾犀利，我哋都可以望一望佢落咗個點樣嘅廣告。係啊，但係你要知道咧，就係最後尾你睇翻一啲網上嘅數據啦，咁佢嘅流量咧喺一個禮拜之後咧，真係升咗20幾個 percent 嘅，係啊，所以咧你冇話係冇用，係真係有用嘅，係啊，比Amazon 啊嗰啲真係升得好快。咁都有啲天湖嘅嗰個App 嘅下載量啦，咁喺佢播廣告之前啦，咁其實咧佢係增長咗，即係播廣告之後啦，咁其實佢係增長咗34%嘅下載量，咁然後就一路都係高企喺一個keep 住喺個 download App 嘅榜首啊，或者係即係好前嘅地方咁樣。但係點解市場會低估天湖嘅潛力咧？我覺得最主要個原因係即係其實美國都唔係好中意即係有啲好龍頭嘅中國企業嘅，即係好似 TikTok 啊咁樣。咁而家就TikTok 嘅法案就出台啦，咁都 kind of 就係要即係你成間公司要同中資係冇任何關係嘅，或者係即係佢要保障即係美國用戶啊呢一啲講法，就令到即係 TikTok 就係 kind of 要即係離開美國啦，我唔俾大家再用呢隻 app 啦咁樣。咁天湖如果佢係用，即係而家佢都即係叫做爬緊做龍頭呢一個位啦。咁同時即係我都有聽講佢其實都有啲類似避稅嘅行為啦，因為佢好多貨品咧都係由呢一個廠商直接寄去俾賣家。咁佢每一件單件咧，其實佢唔過800蚊美金咧，都唔會點樣收稅嘅。咁呢一個稅項嘅方面咧，就令到啲即係政府都覺得哇，你即係又做我哋國家生意咁樣，咁我哋又冇錢賺，咁你話佢哋會唔會做嘢咧？咁好似 TikTok 咁樣，我覺得其實係有可能嘅。其實係真係即係受惠唔到外國嘅地方個經濟嘅。你會睇翻咧，即係喺拼多多嗰個財務報表裏邊咧，中國係賺錢嘅，但係out of China 咧係全部都係蝕錢嘅。咁咧即係蝕錢㗎嘛，咁成個 Temu 都係蝕錢嘅時候，即係唔使交稅啦，係啊。你又唔使交稅，又貨品又會貨品又入嚟，又唔使俾關稅，跟住你又會打低佢嘅龍頭企業，跟住係啊，咁你好難會對呢個企業好友善嘅，係啊，呢一樣嘢，所以南韓最近咧都會喺度傾緊嘅就係講緊Temu係咪有一個反壟斷法嘅爭議啦，咁我相信呢啲嘢係隨時繼續會出現嘅。另外就係你話好多會有話中國補貼啦，咁你睇翻拼多多嘅 Other Income 裏邊，的確係有一個即係退稅嘅部分喺度嘅，係啊，但係你話佔得多唔多咧？你話大約都係10% 左右，咁呢個係咪真係好關鍵咧？即係即係我覺得啊，就算 Temu 佢貴多10% 或者係點樣啦，咁其實都係平嘅，係啊，即係呢一樣嘢，我覺得，但係呢樣嘢會變成一個理由啦，去令到一啲外國會對 Temu 去作為有一啲行政手段啊，係啊，呢樣嘢的確係會令到市場好擔心嗰個會有冇啲政治風險啊，令到呢個 Temu 佢會受阻嘅。不過個人認為呢樣嘢好漫長，係好漫長。你用法律去搞Temu，你諗下 TikTok 都搞咗咁多年啦，你都制裁咗咁多年啦，都仲係冇乜事嘅情況之下，咁其實佢係會有影響，但係
即係你唔好諗住長揸10幾年咯。咁但係如果你短揸你搏買升嘅話，我覺得係短期甚至係揸1-2年嘅，完全都係唔係太大問題。我自己concern 可能會係即係佢即係廣告費好多啦，即係好似佢唔止喺海外做 Super Bowl 啊呢啲咁大型嘅廣告啦，同時其實可能佢哋而家都係 Meta 同埋呢個 Google 嘅呢個最大嘅，即係都好大間嘅廣告嘅收入來源，即係佢哋俾咗好多錢做好多廣告。咁我覺得可能就係而家咧係有啲似咧攞中國賺嗰嚿錢咧就燒去外國，咁啊睇下即係可唔可以？即係可以儲到一班用戶翻嚟，咁然後睇下嗰班用戶會唔會好似中國咁樣，可以幫我哋買到咁多貨出去，咁然後佢可唔可以從中真係即係變咗由燒錢變成賺錢咯？我覺得呢個仲係有一個過程喺入邊。但係我對呢個 business model 咧係非常之樂觀。呢樣嘢已經喺中國試驗咗好多次啦，跟住其實真係，但係你真係要政策配合咯。如果其他真係外國嘅政策配合唔到嘅話，其實就未必得啦。你真係睇得到嘅Temu 佢個留客即係留到客嘅佢嘅流量啦，基本上有一半咁滯咧係直接入嚟嘅，即係基本上係 return client 嚟嘅，係啊，所以完全你去一半係會回頭客喎。咁我呢樣嘢係非常之高，仲有每人喺 Amazon 比 Amazon 留多1倍時間，哇！呢啲一系列嘅嘢真係其實唔好講少，佢如果冇政治因素一定好勁。咁我哋呢一期嘅財經坦白講咧就到呢度啦。咁唔知大家點樣睇 Temu 呢一個品牌啦？咁同埋大家睇下拼多多呢個會唔會係一個入手嘅時機啦？因為即係瑞銀都唱得幾好啦。咁我哋分析過咧，其實呢一個 business model 咧都係一個幾難複製嘅一個 business model 嚟嘅。咁所以大家可以研究下，再話俾我哋知你哋有咩諗法。